大家好，大家好，我係我係 Anita，今日係好耐冇見。 2025年嘅10月19號凌晨2點鐘啦，好夜啦，咁樣都有啲眼瞓嘅，因為今日呢都有啲嘢做，而家先同大家錄音咁樣。好啦，咁呢其實呢今日呢我亦繼續會講呢個淫賤大話精淫賤洗潔精。咁點解呢？因為其實上一段片呢我都未講晒嘅，因為太激氣啦。今日呢，我就以個平常心啦。咁我啲朋友呢，即係舊同學啊，同埋舊同事呢，就 send message 俾我，佢話呢，笑到佢哋死。上一條片我講粗口，佢話呢係好好笑我講粗口，但係又聽到我好嬲喎。咁所以呢，佢話呢，我呢就係即係又嬲又好笑咁樣咯，聽到我又好嬲又好笑咁樣。好啦，言歸正傳啦。咁今日嘅講嘅呢，就係事實上呢，上一條片呢，我講到嗰個洗潔精呢，嗰個淫賤洗潔精啦，大話精呢，佢係出咗個字即係個直播啊嘛。咁曾經呢，佢自己有一句呢，就我聽到呢，就好隱意嘅，就係叫做佢就講啦。張國榮都有個孫，咁都得咁即係佢咁嘅意思啦，即係喺度取笑啦，嗰個嘴角咧微微向上啦，個死人樣咧乞人憎到死啦咁樣。咁其實咧我就分析咗咧，佢呢一句説話咧內裏咧其實有好多含義嘅。嗱，咁首先講我自己嘅立場咧，我信唔信張國榮係有子有孫咧？我係相信嘅因為我都話俾大家聽咧，我有啲娛樂界嘅朋友啦，咁佢哋都係受過一啲嘅所謂嘅記者啊，一啲雜誌啊，係欺凌啊、欺負啊、抹黑啊，咁我好知道呢一種嘅心情，係好明白，佢哋又唔可以講出嚟嘅，因為呢一啲咁嘅雜誌啊、記者，佢哋有勢力嘅，嗰個勢力啦係嚇到係好恐怖嘅。咁所以咧，佢哋係唔敢出聲嘅。咁呢樣嘢咧，我係好清楚嘅。OK，即係被欺凌嗰個感受係好辛苦嘅，係好辛苦嘅。咁所以我好明白阿祁女士嘅感受嘅。咁唔講呢樣嘢啦，咁講翻呢個洗潔精，佢講一句就係張國榮都有個孫嘅，咁都得咁樣。咁其實佢都聽到呢樣嘢咧。我覺得佢係相信嘅，佢相信咗呢。佢因為講呢一句話，呢一句説話呢，其實佢好嬲，佢好嬲。點解呢？因為當年當張國榮紅咗之後，佢幾想黐埋張國榮嗰度啊，幾想做佢女朋友啊，但係張國榮係冇睬佢嘅。呢樣嘢。第二。唔係就係張國榮喎，就算陳百強都係啦。陳百強又靚仔又官仔骨骨，係咪又叫做有啲家底啦？係咪先？佢屋企做生意噶嘛。咁佢所以呢，佢當陣時呢，佢未夠20歲啦即係16至20歲之間嗰個期間啦。佢呢就曾經呢就講過呢，我同個張國榮拍拖，我亦都同陳百強拍過拖。其實兩個都冇拍過拖嘅，兩個男仔都冇追過佢嘅，甚至係朋友都可能唔係添啊，係咪先？即係只係宣傳上度同你見下面，跟住咧拍完就拜拜咁噶啦。OK， 咁當陣時呢，即係而家啦，咁佢真係好抌心啦。點解唔係我呢？點解同阿張國榮生 BB 嘅唔係我呢？咁嘅佢好問自己啊，送上門都冇人要啊，佢好想嘅，但係唔要啊嘛，人哋唔睺你。但係呢，我仲有一個呢係點講呢？佢好想上門嘅，但係呢，佢係冇辦法送上門，因為佢連陳百強同埋張國榮住喺邊佢都唔知，咁點送上門呢？人哋都唔會邀請佢去阿張國榮同埋陳百強個屋企玩，因為人哋都唔當佢係朋友，咁即係冇得送上門啦。佢想都冇得想唔知人哋住喺邊，係咪先？好啦，仲有喎，你諗下一個16至20歲嘅女仔，青春期啦，
咁梗係喜歡一啲同佢差唔多年紀或者大佢2、3年嘅哥哥，或者同年嘅後生嘅靚仔嘅。如果有錢啊更好啦，有錢就代表咩出街食飯有人請同佢行街睇戲，有時買下衫買下手袋咁呢啲咁嘅虛榮嘢啦，係咪先？咁你邊個女仔唔想啫？係咪先？哇！個男仔氹你喎，每次去街都開車門俾你，有架車跟住呢又送花又請你食飯咁即係唔好話後生啦，而家咁一把年紀嘅女人單身女人如果有男仔追佢風度翩翩嘅，有車有樓嘅又有錢嘅，邊個唔想係咪先？咁好可惜呢，阿洗潔精呢個大話精呢，佢真係命運坎坷，所有嘅又後生又靚仔有錢嘅，全部都唔溝佢佢想溝人但係人哋又唔騷佢，咁嗰啲靚仔呢，有錢仔呢，又唔溝佢喎咁佢就冇辦法啦，咁真係佢都要揾個靠山噶嘛，啱唔啱先？咁佢就把心一橫，好啦，老嘅都好啦所以呢，佢就溝咗個老嘅因為老嗰啲呢，大佢幾廿年嗰啲呢，覺得自己好掂哇！原來我都吸引到靚妹嘅喎，咁自然就係即係點呢個自信心爆棚啦！啲男人係咪先？啲老男人哇！即係就算我有陣老人錘都唔怕原來靚妹都中意我嘅卜卜脆都中意我嘅最緊要就手，唔理好醜，兩邊都係咁話噶啦，係咪啊？阿洗潔精話最緊要就手啦，唔緊要啦，橫掂都係啦，咁樣係咪先？最緊要就係有數，個數就係我攞到我着數最緊要。哇！佢一識到個老男人，即刻有法拉利揸啦，嗰陣時係咪先？咩同埋佢自稱自己係富商個女啊嘛，係咪先？佢自稱啦唔知係唔係啦。咁好啦，咁既然佢後生又唔溝，咁咪唯有去結識啲老男人咯。老男人自然受溝噶啦。除咗老男人之外，咁最近最仲有係結咗婚嗰啲男人哇！佢嘅優越感好強啦。哇！原來呢，結咗婚啲男人呢，咁好玩嘅咁結咗婚嘅男人咁冇嘢㗎。哇！你行埋嚟，你明知我結咗婚嘅啦，你都行埋嚟，咁即係點趙完可以鬆咯，係咪啊？咁又係啦，呢個唔理好醜最緊要就手，又係一句金句嚟嘅。啱唔啱啊？咁所以呢，呢個洗潔精呢，呢個大話精呢，就把心一橫呢，就決定呢，係向呢啲已婚嘅男人，甚至係老佢幾廿年嘅出發一於谷行佢唔使幾耐呢，就叫咗人哋個老公跟住呢，就搶埋人嘅老公，咪叫破壞人哋嘅家庭都不惜，因為我要為自己，佢為要洗潔精要為自己嘅利益着想嘅嘛，話知你嘅利益啦，話知你成家啲細路冇咗老豆個媽咪又好慘捱生捱死為求家捱咗幾個細路仔出咁細個，都係要去拋妻棄子，就係迎娶呢一個大話精咁樣啦。咁呢個大話精呢，就佢以為呢自己就得到好多嘢啦，因為當時仲細啊嘛。咁後尾就見到張國榮又咁紅佢都好抌心噶啦，係咪先？冇辦法啦，人哋都唔溝佢，咁咪算咯，冇辦法啦。咁所以佢聽到張國榮有子有孫嘅時候呢，佢個心呢就非常之心噏嘅呢個我覺得係咁樣啦唔知大家認唔認同啦 ？OK， 好啦，咁仲有佢拍完呢個直播之後呢，咁跟住我就出咗片啦，跟住呢，無端端呢，佢又出片咯，好細好短嘅一個 short video， 就話呢，佢呢就執咗隻貓返嚟好有愛心嘅。哎呀，佢又攞啲貓嚟做呢一個嘅係點樣講道具攞啲貓嚟呢，就係代表佢有愛心。
咁貓佢有愛心啊，但係對人咧就冇乜愛心嘅嚇。佢係即係佢唔知係咩託世嘅啦，可能係貓託世啦，就係即係識對貓係愛護嘅啫。但係呢個係咪真愛護我都唔知㗎嚇。咁但係佢對人嘅愛護咧，實在咧就太差啦，因為佢有冇一個同理心嘅人嚟嘅，做盡壞事嘅人嚟嘅。咁所以咧佢就嗰段片咧，我睇完之後咧想嘔心嘅。佢又話咧，我有隻貓，我又執咗佢翻嚟啊，喺打風前啊咁樣啊，又話嗰隻貓咧係點點啊咁樣，咁好似好有愛心啊，我要養佢一世嘅啦咁樣喎，咁樣講啦嚇呢啲貓都幾可憐啊，就俾佢利用咗啦，就拍咗話佢自己用兩隻貓係幫佢去標榜佢自己一個係好有愛心嘅人啦，一場戲啦咁樣咯嚇，咁又係一個大話嚟嘅咁樣。喺鏡頭背面呢，背後唔知做過啲咩呢？咁真係唔知啦嚇。鏡頭前梗係要同佢玩啊，好愛錫佢啊咁樣啦，係咪啊？其實呢啲貓呢都係備受利用嘅，到時呢，可能呢會去咗呢個虛雲寺嗰個斜坡嗰邊呢，有一個叫愛護貓貓狗狗嘅地方，就係喺嗰度住啦，到時唔知會唔會啦。好啦，我又想講下呢，即係呢個大話精呢，佢報稱啦嚇，佢就係一個富商，越南富商個女咁樣，但係呢，佢就好快就冇讀書啦，就走咗去拍戲啦咁樣。即係我自己認為一個富商個女呢唔會咁樣嘅，應該呢係會讀書啊，書香識禮啊，係咪啊？即係會大家閨秀嗰種感覺噶嘛，咁咧佢完全冇呢種感覺俾人嘅嚇。有一個我記得咧，佢喺有好耐以前咧拍嗰個電視劇啦，兩個字嘅電視劇咧，咁咧佢就有個大台啦，就訪問佢嘅嚇，就咧佢咧就原來咧呢個大話精咧就喺度做咩 show call，揸住架法拉利，車住嗰個載住嗰個大台嗰個主持人，就去兜一個圈。咁佢咧就揸住嗰個法拉利，就好似好威咁。十幾歲嗰陣時嚇，咁佢就哇咁佢嗰個大台嗰個記者啦，節目記者咧就即係主持人啦，哇你咁細個就有法拉利揸㗎啦，哇好勁喎，得點喎咁樣，咁咧就好自豪嘅佢。最近呢個大話精自己 post 都有講過啦。佢話記得當年呢，我哥咧就揸住個法拉利揸車去被訪問咁樣。但係嗰架法拉利呢，即係如果係佢嘅話呢，咁佢後尾嗰個命途咧都唔係咁好喎。又冇見到佢個揸個法拉利啦，跟住又要去做保險啦，又話要一個人呢就係照顧屋企啦咁樣，好奇怪咯，因為你係富商個女，你唔係做少奶奶嘅咩？點解要走去做保險咁？即係點樣講啊？拋頭露面呢咁樣，因為佢自己講噶嘛，係咪先話我自己係富商個女，跟住細個呢已經係揸法拉利噶啦咁樣。但係咧，即係嫁咗俾佢嗰個老公咧嚇，即係帶佢好多年嗰個老公咧，跟住佢個命途咧就係比較坎坷啲啦。可能佢嗰陣時可能想即係點講做到女主角啊，諗住咧就嫁俾一個係同娛樂圈有關嘅人啊，係咪有勢力嘅人啊咁樣？但係咧其實都唔係喎，反而咧佢就即係點講啊？要去做保險養家咁樣，呢樣嘢咧都好奇怪嘅。應該即係一個富商個女，應該就係即係萬千寵愛在一身噶嘛。但係咧佢咧就要真係拋頭露面啦嚇。跟住即係早排咧，即係早兩日嗰個直播咧，又話自己成日講真話啊，得罪咗啲有錢人啊。咁你唔係有錢人嚟嘅咩？係咪先？係咪啊？啱唔啱啊？你自己都係有錢人嘅嘛？據你自己報道，你係富商個女啊嘛。咁點解你唔係有錢人啫？
係咪先？冇理由噶嘛。又話得罪咗啲有錢人呢，所以呢，你攞咗個律師牌呢，你就做唔到啲大 case，成日做埋啲細藝嘢咁樣咁講喎。咁我真係唔知啦，唔知點解啦，係嘛？你係咪富商個女呢？咁會唔會又係大話精呢？又係大講大話呢？其實你唔係嘅，咁所以你咪即係你正正常常講我普通出身嘅，咁咪人哋都會俾啖飯你食咯。但係你咁囂嘅，我富家女嚟嘅，我點樣啊咁樣囂張到不得了嘅，認叻認屁嘅，咁人哋梗係見到你都怕你啦。同埋明明唔關人事嘅嘢，你又想上位喎，係咪先？啲大 case 又想話我要翻案。我要去重新嘅死因研究庭，跟住又呢路支支座座咁樣，其實你係想咩？想趁呢啲大 case 想出名啫嘛，咪就係咁咯，就係 that's it，係咪？呢個係你個目的咯。輸唔輸，贏唔贏唔重要嘅，即係贏唔贏唔重要嘅。咁等人哋知道，哇！原來呢個咁嘅大話精出嚟喎，係講個第二啲論點啊，其實第二啲論點完全都係廢嘅，係佢嗰啲受害人仲玩人哋嗰啲受害人嘅屋企人啊，叫人哋出嚟啊講嘢啊，喺度製造一個假象俾人啊，製造一個 hope 啊，一個希望俾人哋啊翻案啊點樣啊，其實咪又係廢嘅嚇，冇一次成功嘅。佢就係用呢啲咁嘅所謂嘅君度嘅案件就走出嚟呢，就係點啊？係刷存在感咯，為自己嘅呢就係鋪路咯。呢啲咁嘅招數呢，佢嗰陣時佢已經諗得到嘅，即係因為佢即係始終踏足個娛樂圈呢，都知道娛樂圈嗰種玩法嚇，最緊要就有名，無論你輸贏官司都好。我總之就出咗名，哇！原來之前多年啊，係我要翻案嘅，我要重審嘅，有好多唔公平嘅嘢嘅，咁啊氹咗人哋嗰啲受害者嘅家人啊，就係信 Q 咗佢，就搞一輪啊，咁係咪啊？佢收唔收錢冇所謂嘅，當時佢最緊要出名啊，最緊要出名。咁後尾。咁奸夫跌咗落樓死咗嘅，咁嗰時最出名啦。出名咗之後，呢個出名係最負面嘅出向啦，連佢老公都冇晒面啦，大佬陰公係咪先？點解要病啫？就係真係嬲到爆啦，啱唔啱啊？一個男人最怕就係咩？老婆俾綠帽去戴啊嘛，咁即係呢啲咪出名咯，係嘛？咁對佢嚟講，佢就冇乜嘢嘅，因為一個人最緊要係咩啊？厚面皮啊嘛，厚面皮啊最緊要噶啦，人哋話佢聽唔到，同埋佢好中意呢，就係佢話人得，人哋話佢就唔得嘅嚇。咁我頭先聽到個網台啦，咁就無端端嘅喎，好驚喎，用粗口鬧呢一個洗潔精喎。除咗我之外，即係都要用粗口鬧過去啦。估唔到今時今日有第二個網台係即係真係指名道姓嘅喎，咁鬧佢喎。咁我呢個我就即係去研究下發生咩事啦。原來牽涉到咧呢個咁嘅大話精呢，係做咗啲違法嘅嘢。咁有人呢已經喺國內呢係報咗警，就立咗案㗎啦。咁呢，所以呢嗰一排呢，咁呢，佢有一啲嘅話題呢，佢就冇講到，佢嗰啲團隊呢都冇講到嘅。咁我就知道呢，即係嗰個網台嗰個鬧洗潔精嘅人呢，係即係透露咗少少，但係詳細我就唔知啦。咁我會翻查下究竟發生咩事，咁呢，就鬧到佢不得了嘅喎。又話呢個死人大話精，又話自己信佛，根本呢個人係賤格到不得了。哇！真係咁嘅喎，佢真係咁講佢喎。又話自己係咩專業人士，點知呢？就係利用自己嘅專業呢，就去起人底跟住呢，就偷咗人啲資料就公開出嚟。咁呢啲呢，就完全呢係一個即係一個完全冇道德嘅人嚟嘅，冇底線嘅人嚟，同埋呢，又係呢為咗流量。為咗咧係即係博流量去做埋啲咧係下賤嘅嘢咁樣講喎。
哦，咁我今日就聽到另外一個網台咁樣講，咁呢，我就唔知係發生咩事啦。咁希望大家如果知道呢，都話翻俾我聽，咁樣。咁呢就好啦，因為講到即係差唔多噶啦。咁我希望呢，大家即係點樣講啊？可以，我都一路都冇講呢樣嘢嘅，希望呢，多啲支持我呢個細嘅網台啦。咁我希望呢，可以即係做得更好，做大佢，多啲俾點啊 share 俾你啲朋友啦，去subscribe 我呢個台啦，俾個 like 啦，留言啦。咁啊，我希望呢，多啲人關注我呢個台。咁我呢個台呢，就係唔收盈利嘅啊。乜都冇嘅，我就係想講我自己想講嘅嘢，咁而我想講嘅嘢，希望係用我100%嘅心去講出嚟，可能我都會有錯嘅，係咪人點會冇錯？或者我同你嘅立場唔同啊，我哋同睇嘅嘢大家都唔同，唔緊要嘅，係咪先？即係我哋最緊要就係要接受人哋嘅即係嘅睇法，然後再自己去分析。唔同意見唔代表係一個大家係敵人嚟嘅，唔係嘅。即係譬如我有啲嘢講咗，可能你覺得啊你唔啱喎，或者啊我嘅意見就唔係咁嘅，我都會尊重翻大家嘅。咁譬如有啲人同我講，張國榮呢單嘢可能係有問題嘅喎，咁樣。咁但係我好聲明呢，就係我係100%呢係相信張國榮先生係有子有孫嘅。咁呢個係我自己個人睇法。咁有啲人就唔同意咁樣，我都會尊重嘅，因為你可能你真係未知道嗰個細節嚇，你都會希望多啲即係資料，到時可能即係會多啲資料嘅時候，你會改觀，或者你係咯有第二啲睇法咁樣咯。咁我喺呢度呢，我係即係希望祁女士呢係可以真係身體係點樣講啊？可以得到一個釋懷因為而家好多人都係幫緊你，希望得到一個真相嘅大白，將你一口嘅冤屈氣咧係呼咗出嚟，係幫助你嘅人生呢。喺呢個階段呢，可以有一個微笑，有一個開心，因為唔係自己去承受啦嚇，唔好再自己去承受啦。原來你講咗出嚟係有咁多朋友去支持你嘅話呢，我覺得都係值得嘅。嚇，咁同埋我希望大家係一個點樣講啊？可以一個開放嘅態度啦，去睇呢件事啦，咁樣。因為我覺得我都同大家講啦，我啲朋友都係娛樂圈嘅，有啲朋友係娛樂圈嘅人啦，佢哋經歷過嘅嘢咧，同祁女士嘅經歷咧係差唔多嘅，係啊，係好痛苦嘅。咁我係。即係點解我會信就係因為呢樣嘢咯嚇，因為我有朋友係娛樂圈嘅人，咁佢哋同我講佢哋嘅經歷嘅時候，我都喊到不得了嘅，因為佢哋真係好委屈，係即係俾人欺凌啊，俾人係傳媒寫到你啊，原來唔係嘅嘢寫到你，即係點樣講啊？係捏造一啲嘅假嘢啊，去屈你啊，去影響你嘅人格啊，等人。你行出街，人哋指罵你啊，嗰種好難受嘅，成日都要匿埋啊，要離，所以祁女士咪要離開香港咯，因為你根本出唔到街嘅，係啊，你一出街要俾人指指點點啊，好難受嘅嚇。我啲朋友就係咁噶啦，佢哋匿埋自己，所以好多有抑鬱症啊。你聽到祁女士，而家你聽佢呢，佢日日喊嘅，係有抑鬱嘅，係俾佢有啲傳媒搞到嚇。因為祁女士都唔係一個即係所謂嘅娛樂圈嘅人啦，係咪先？但係都會咁樣受到咁大嘅係即係欺凌啦嚇、抹黑啦。咁呢樣嘢呢，因為我有朋友係咁樣曾經經歷過，所以我相信祁女士嗰種係嘅辛酸，同埋佢到而家行出嚟嘅時候，我好明白點解而家要行出嚟，我真係好明白。咁所以大家希望。多方面去睇咯嚇，唔好咁快下判斷咯。或者你覺得我都好快下判斷咁樣，咁唔緊要嘅，因為我覺得我用自己嘅諗法去代入呢件事去睇法咁樣。咁我希望咧，大家希望繼續多支持我啦。咁
咁就係咁咯。咁其實仲有好多嘢講嘅，咁下集再講，就唔講咁多住啦，好冇？拜拜。